安仔1986年新秀歌唱大賽亞軍，跟住就入行40年。咁對好多朋友嚟到講，將冰山劈開裏邊，雖然係妹姐嘅歌，但係你嗰下都留人好深刻嘅印象。而我呢，就係戀愛片段就中意咗你啦。咁就即係一段咁長嘅時間。咁唱咗40年歌嘅時間過得好快，同你一齊回顧下呢40年好嘛？嗱，其實呢40年裏邊，你其實真係涉獵過好多範疇啦。拍劇又拍過啦，拍電影拍過啦，又唱歌啦嚇。咁其實你 enjoy 啊？你 enjoy 㗎，enjoy 㗎。譬如唱歌就多啲嘅 enjoy，因為我都幾中意，譬如由嗰首歌由零開始變咗做大家即係面世啦，大家聽到嘅嗰個過程當中，我都幾好舒服，我覺得。即係譬如點樣去諗，點樣去唱嗰隻歌，用咩嘅程度去唱嗰隻歌。冇錯嚇。咁呢個都係我好中意嘅其中一樣嘢啦。譬如你話拍劇咧、拍電影啊、拍劇嗰啲咧，我都中意。我中意嘅原因係，我覺得可以喺同一時間裏邊，你係嗰個角色咧，咁就身邊嗰啲人咧係即係投入咗你係嗰個角色。係。咁人一生只有一次，你自己屬於你自己嘅生命。咁但係喺嗰個過程當中，譬如拍劇啊或者拍戲嘅過程當中，你係嗰個人。咁而得意嘅地方係嗰啲人都當你係嗰個人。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好玩。不過我自己嘅資質可能係真係有待改進。咁我唔好咁講。真係我係譬如你話唱歌就摸出嚟啦。摸出嚟即係自己把聲好唔又聽唔慣自己把聲。我第一日入錄音室咧，戴住個 headphone 對住支咪唱啊，我好陌生嗰把聲，即係我未聽過呢把聲嘅。你同我初做節目嗰時一樣，我唔係唱歌，但我做電台嘅時候，我係戴住 headphone 啦，我直情唔知邊個嚟嘅嗰個。係啊，我諗係同一個。我明你嘅感覺。係啦，就咁陌生，好陌生嗰啲把聲未聽過，類似都好似冇咁嘅感覺啦。跟住慢慢就慣啦，即係原來接受咗，原來呢個係我把聲。我因為可能好少有機會透過個耳仔嘅 headphone 去聽自己把聲。係冇錯。但係你話拍戲咧，就真係又係咁樣。我記得我第一個電視劇集咧，係喺拍之前未知道有呢個電視劇集咧，我係想去讀嗰個訓練班。即係未拍之前你想係啦，嗰個訓練班我諗為期2-3個月咁咯，我估係，即係喺 TVB。你 TVB 嘅訓練班直情講嘅。但係喺未讀嘅時間咧，就啱啱有機會，有一個角色嘅不如你都啱。嗰陣時我喺華星同 TVB 都係同屬係公司。咁佢話呢個僆仔不如試下啦，咁我就拍咗，所以我冇讀到訓練班，就將嗰個時間用嚟就拍。咁我從中就希望可以感受下咩叫拍劇咯。咁所以都係摸出嚟，但係就仍在摸索中。我明白，但係拍劇嗰種嘅生活模式，你接唔接得到㗎？通宵拍劇咯，通宵。以前後生嘅時間咧，都頂得住嘅。但係我最後一個劇叫做 OK， 即係屬於 TV 嘅劇啦，就係《肥田喜事》。都成10幾，都10。係啊，都有10幾年。咁係嗰次都唔係好慣嘅。OK。係啊，嗰次。OK。有一日我拍到個廠最後尾一日啦，跟住但係我外景咧，譬如我外景係6點咁啦，但我拍到6點幾啦嗰個廠，即係變咗你明啦，即係我自然冇得瞓，同埋我有一日去到同阿胡杏兒講下對白咧，跟住我咁樣瞓咗覺，咁我就知道應該都係時候。即係如果拍劇，我唔知而家係咪咁樣，我唔知但係都差唔多嘅。但係比較吃力。過去40年就係喺唱歌、拍劇、拍電影裏邊呢個範疇裏邊度過啦。未來嗰40年有冇咩新嘅？40幾？一定得。即係未來嘅日子，我想講緊。未來嘅日子，你會唔會有啲咩新嘗試啦？去到人生另一個階段啦，加盟新公司，有新歌推出，會唔會仲有啲咩新嘗試你想做嘅？其實嗱。我冇諗過我會有啲乜嘢想嘗試，我係應該係反而 open 自己嗰個思想咧，係有啲乜嘢如果佢嚟到係可以嘗試嘅，我反而係諗過呢個問題，即係我願意嘗試一啲可能我未接觸過，或者係好耐之前，譬如我亂咁講係譬如舞台劇咁樣先算。以前可能我會覺得哇好吃力，我唔得嘅喎，即係或者係我做過一個係比較嗰陣時係行雷閃電。
林奕華同埋雷頌德嘅一個合作。咁我同阿 Kelly 去做咗一個舞台劇。musical 嚟㗎。嗰個係有少少音樂性嘅，叫行雷閃電腦嚇，就出咗個 product 嘅。OK 嚇，嗰陣時喺正東嘅年代。咁我一直都冇再有嘗試咯。係點解咧？係機會嘅問題，定係你自己覺得喂我有少少攣攣地喎？即係有啦，驚驚地啦，又覺得自己哇做戲都未必有信心做得好。你而家係一次過 one take， 你將你嘅情緒出嚟，我又唔知得唔得。但係而家嘅我嘅心態係唔好講唔得先。冇錯嚇，你啱唔啱？你 handle 唔 handle 得到？即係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做唔夠，應該唔會夠人好，就可能你會推遲啦。如果你夠信心去做嘅話，我就咩都願意嘗試。而家係抱住呢啲，即係 open mind 咗啦，成個人都係啦，就反而唔係諗嚟緊我 plan 要做啲。OK，好。40年裏邊，你接觸過無數人啦。即係側邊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出現過，幫助過你又有，點樣支持過你又有。其實要你講一個對你嚟講最重要嘅人，講唔講得？哇！咁人生又唔止一個人嘅，係真係重要。但係你係冇咁多時間俾你。譬如喺人生即係你講個人生，即係包括晒family 啦，係嘛？你嘅生命啦，咁生命就一定係 Sammy 㗎啦，係嘛？但係你話如果喺工作上邊咧，就真係太多啦，因為喺唔同嘅階段都會有唔同嘅伯樂，即係唔係幫你，佢好願意去扶持你，去俾機會你，或者係去有信心話俾你聽，你係得嘅，我哋一齊行。咁呢啲我人生嘅伯樂都有好幾個。又或者我再咁問，有冇一個人你係一直以嚟好尊重佢？好想向佢學習嘅前輩咧，喺歌手當中，我幾中意林子祥。因為林子祥其實我感覺佢好隨性，嚇，同埋好舒服，同埋當然佢把聲我好中意，即係中意佢嘅歌啦，嚇。咁林憶蓮我又好欣賞咯，佢嗰種嘅轉變啊，即係佢嗰個無限嘅實力。即係之前我接觸好早期嘅佢嘅作品，同而家咁成熟嘅作品係可以原來係變化咁大嘅，我都好欣賞同埋好係咯，即係可以值得學習啊！即係呢啲前輩。講翻歌，你除咗自己啲獨唱歌之外咧，仲有唔少嘅合唱歌。喺我印象中最深刻嘅，當然你同 Sammy 嘅，其實你心裏有冇有我啦，亦都唱過嘅情車院嘅會過去的啦。咁其實合唱歌裏邊，你覺得要產生火花同對手，有冇一啲竅門嘅咧？其實我覺得冇竅門，但係反而咧，如果係合唱歌咧，我一聽嗰個，譬如我你當車婉婉啦，咁嗰隻歌係車婉婉佢揀嘅，咁佢邀請我唱嘅，其實係，咁我反而咧係覺得嗰隻歌佢有冇得發揮，之後到我又冇得發揮。因為佢邀請我，梗係如果想同佢唱嘅話，希望可以兩個都有一種火花出嚟。我又冇得計算嗰個火花，反而我係覺得對方佢最靚嘅聲係乜嘢？嗱，譬如你話梅艷芳，佢個聲係比較偏低嘅，咁而我把聲係可以高嘅。咁我覺得呢個火花容易啲啊，因為佢個 contrast 好大，出嚟嗰個聽感應該會強烈啲。咁但係如果佢又嗰個女仔又高嘅話咧，我又高，就睇下嗰隻歌咧係講乜嘢，令到產生嗰個共鳴。所以我覺得如果合唱歌嘅竅門係歌詞咯。嗰個歌詞帶出嚟嗰樣嘢，人哋信唔信？即係信唔信你兩個唱緊講嗰樣嘢？明白。我覺得呢個係緊要啲。OK。咁講完合唱就講下 cover 啦。我仲喺 YouTube 見到嗱，我照讀嘅啫。YouTube 上面咁講，有一個就又一神級翻唱那些年，嚴重低估的神級翻唱安靜。我話嗱，呢啲評語真唔係咁容易寫到，有冇咩要特別要了解下或者掌握下嘅？我唱人哋嗰個歌咧，我係因為我對嗰隻歌有一個唔同嘅感覺，尤其是係女仔嘅歌。我都有唱過一啲女仔嘅歌嘅。我係因為
當我聽到嗰隻歌，我覺得嗰隻歌佢嗰個女歌手 deliver 嗰個感情咧，但係個歌詞其實如果男仔都可以有一個唔同嘅 mood 出嚟，即係可能我把聲比較男人啲啦，咁而遇到一個嗰個歌詞比較弱啲或者係女性啲咧，如果我用一個唔同嘅 arrangement 同埋用我把聲去唱，可能有唔同嘅感覺。咁我又對隻歌產生一啲畫面，咁所以我就好多時會有畫面先，跟住先至去唱嗰隻歌。嚇，譬如男歌手嘅有，譬如學友啊嗰啲歌我都有唱，就係我覺得呢隻歌如果俾我唱，我會用咁嘅處理方式。咁我即係第一樣嘢，真係要中意嗰隻歌。第二就係你有個畫面，覺得自己如果唱出嚟會係俾啲乜嘢聽眾聽咧，咁我先會唱呢隻歌。有冇考慮過做一個 project 係專係出一隻 cover 碟咧？即係你好多歌手都曾經嘗試過嘅，咁你有冇諗過嘅咁樣做？又係 open 啦，有段時間係有一個機會係不如試下咯。咁大家可能同幕後唱片公司啲人都有傾過，咁好啊，咁但係可能個時間又可能突然間不如有首新歌唱咯，即係又會去咗第二度。不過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idea 嚟嘅。我哋講咗咁耐咧，由40年前講到而家咁滯啦。但係講到而家咧，有一個問題，我就好想問你嘅，就係對於我嚟講就有啲影響啊。我哋用聲做嘢、配音啊樣嘢，就係 AI 嘅出現。對於我哋自己配音行業或者用聲做嘅嘢，已經少咗好多工作機會，甚至乎根本唔需要你嘅存在添。咁至於歌手或者音樂人嚟講，AI 嘅出現，你覺得係點樣咧？影響幾大啊？會？其實我覺得 AI 係即係我哋要好好用佢，好好用佢去幫助我哋。應該話人係一個最基本根本係最需要嘅。我如果你問我嘅話。而 AI 係可以配合我哋更加方便地去得到多啲嘅知識又好，或者係幫助我哋。所以我哋係最原本嘅嘢嚟。咁你話如果對於我淨係講唱歌啦，我覺得永遠都取代唔到人嘅熱度啦，人嗰個 touch 啦，慾念啦，感覺啦。譬如我讀緊書嘅時間，我見到隔離班一個同學，我見到佢令到我有一種即係又係感覺啦，好開心啊！咁跟住原來我係識彈琴嘅，譬如咁我就會諗到見到佢個樣個畫面，佢着住個校服或者佢有個陽光曬落嚟，佢去係咯買緊個檸檬茶又好啦嚇。咁你會喺嗰個你個畫面同埋你嗰個慾望咧寫咗嗰個歌出嚟。但係咧 AI 你係永遠唔會有呢一個效果，又或者係人可能越嚟越去到再後啲，係需要一啲唔完美嘅嘢嘅缺陷先至令到冇錯覺得原來人生咁樣先係叫做完美㗎嘛。即係如果一把聲佢好靚聲，但係佢唔走音嘅，我會覺得唔自然嘅，唔知點解。呢個亦都係我十幾20年前啦。咁有一次聽到一個女歌手，佢唱到好高音嘅時間，喺個唱片版本，佢嗰個感情咧，去到嗰個位咧，佢嗰個音咧係 flat 咗。但係我每次都聽到嗰度咧，我都好感動。咁而我就即刻諗啦，如果俾我會唔會喺同個 producer 講，我 keep 住呢個走音，我唔介意。因為我唱唔翻一個好難唱得翻一個好啱音，但係有呢個 mood，可能就係呢個咁大嘅 impact 嘅感覺，佢就係可能就係佢，即係你力竭聲嘶，可能嗌一個人嘅時間，你都會走咗音㗎嘛。冇錯。咁可能你嗌得好靚聲嘅時間，可能都唔係嗰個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呢種嘅缺陷美咧，係去到最後尾人係最需要。冇錯。咁所以我覺得 AI 係講翻轉頭 ，AI 係唔會取代到創作或者尤其是唱歌嗰種嘅溫度同埋渴求，因為 AI 冇乜慾念，佢冇因為一種嘅想要嘅嘢、盼望嘅嘢而去透過歌曲去表達，咁所以係唔會取代到。即係 AI 裏邊係表達唔到嗰份 passion，嗰把火出嚟嘅，或者嗰個慾念，嗰個慾念出嚟，嗰個情緒，明白嗰種嘅係啦渴望，相當認同啊！
傾到呢度先。咁我哋由40年前嘅許志安講到而家佢有咩大計，咁希望我哋繼續好似首新歌《信天翁》咁樣咧，繼續堅定咁繼續飛翔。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傾過。